喺香港99級辣度嘅湯咖喱，你哋有冇試過呢？咁咖喱咧就好多種啦，有印度嘅咖喱啦，有日式嘅咖喱啦。咁平時咧我就去滑雪嘅話咧，就一定喺北海道咧食過好多次嘅湯咖喱噶啦。今次嚟到香港，竟然都有湯咖喱食啊！快啲去試下。啱啱咧就望過下 menu，我發覺咧香港嘅湯咖喱同日本好唔同，因為喺日本咧，如果你食湯咖喱嘅話咧，佢通常都係得幾款俾你揀，就冇其他多餘嘅。咁但係呢一度咧，我覺得係迎合翻香港人啊！喺日本係冇可能個 menu 咁豐富啊！好，等我嗌嘢食先。Hello， 我想要一個呢個 special 係啦，加芝士。我哋咧有個我哋嘅湯地啦，可以揀辣度噶噃。即係我零去到去到99 level 添喎，有冇人食過啊？我想問呢個。有，不過咧食到啊就真係汗流浹背啦。咁我諗我要4啊 level 4，哇，仲可以好多小食追加。呢個咧其實佢最重點咧就係佢會喺你面前 serve 嘅。一半一半啦。嗱，咁首先我哋淋啲喺度先啦，一陣咧撈落個湯度食咧會比較濃郁啊嚇。好多喎都，分量十足㗎。第一次食湯咖喱係連埋芝士。我頭先嗌咧係 level 4啦，但我覺得個辣度係 OK 嘅，啱啱好嘅。本身呢個湯咖喱咧個味已經係好香咖喱味，但係咧佢個質感咧咁就冇我哋平時食嗰啲咖喱咁結嘅。咁但係咧加咗芝士之後咧，成個湯係勁濃郁咯。飲完第一啖係好想繼續飲第二、第三啖。咁我試下佢個蔬菜，好好食個西蘭花，因為個湯咖喱剁晒落去入邊，跟住食落去咧全部都係個湯咖喱嗰啲汁。試下個飯先，再淋少少湯，不得了啊！呢個飯加呢個湯加芝士，我覺得啲餸已經唔使理啊，淨係食飯同個湯我都覺得好好味。都唔得嘅都要試下嘅，試下個腸先。哇，個腸係好脆皮嘅，同埋真係好大條。除咗頭先有好多蔬菜啊、雞蛋之外咧，佢仲有呢個雞肉啦，同埋呢個豚肉。好味喎！試下佢哋啲小食，呢個係牛油果、蟹肉、薯仔、塔塔，但係佢咧就有少少嘅牛油果味啦。佢面頭咧就勁多蟹肉，呢個真係似日式嗰啲咧蟹肉沙律咁樣。到呢個蟹肉春卷裏邊真係睇到咧一梳梳個蟹肉咯，全部都係拆出嚟嗰種蟹肉，而唔係嗰啲散收收嗰啲蟹肉咯。炸得啱啱好，唔會覺得好油膩。不過咧，我咁樣食咧，其實我好想點我哋中式嗰啲醋，不過呢度日式應該係冇。到呢一個軟殼蟹，佢真係原隻軟殼蟹，好脆啊，勁濃嘅蟹膏味。呢個咧掉落去咧就比較脆口啲啦，同埋有啲咬口啦個軟殼蟹，好爽咁樣原隻食個軟腳蟹。試下呢個蟹膏湯配飯，咪呢個湯就咁飲又好食，配飯又好食。咁另外我見到佢有啲秋天嘅特飲啊，咁我就嗌咗2杯嚟試下。呢個香橙咖啡啦，呢個深州酸啊。佢真係有一粒粒嘅棉花糖，我中意呢個少少嘅咖啡味，加少少嘅橙香味，好清新嘅感覺，好 fresh 啊！最後咧就試埋呢一杯特飲深秋果香梳打，酸酸甜甜呢個梳打幾好飲。而家咧唔使去到北海咧，喺香港已經可以食到湯咖喱啦，仲有咁多款口味喎，你哋又會唔會嚟試下咧？話我知，下次見。